呢隻小朋友啊，好惡啊！趁我去旅行啊，唔喺屋企嗰陣時，同佢室友打交啊，搞到人哋個鼻爆光啊，流血啊，個頭仲篤咗一大忽咁，好鬼曳嘅，仲喺度咬腳環，幾曳啊你，幾惡啊，好惡嘅。陰公豬咯，畀你嚟蝦到咁，為咗爭地盤啊！前日我唔喺香港爭地盤，搞到咁，個頭頂篤過咁多，個鼻又損，陰公咯，快啲好返啦，好唔好？晚安，陰公咯，幫你搽藥水，你嗰隻手俾你咬咁多窿，姐姐都痛痛啊！知唔知啊？快啲好返，點就肥仔，知道啊？